好，我哋有請立法會議員。首先好歡迎大家參加呢一個集思會。咁呢個集思會咧就係由我哋人民力量2011票債票償運動嘅所有嘅籌委成員咧，經過大約1、2個禮拜嘅時間，我哋喺選後咧就決定要開一次咁嘅集思會。咁就希望俾個機會大家咧喺度交流啊。咁我哋喺大家手上咧都已經有啲參考嘅資料嘅啊。咁今日成個程序咧就分2個部分嘅啊。咁啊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有一個檢討啊。咁呢個檢討咧就係大家睇到喺下邊呢8個字啊。我哋希望朝住呢個方向啊，大家深入啲去反省一下，同埋檢討一下我哋成個運動嗰個得失啊。咁就上午大約有2個鐘頭嘅時間。咁啊今日出席咧都有成超過100人啦，咁都我哋都覺得係非常之滿意㗎啦啊！一個禮拜日朝頭早，咁我哋希望一路延續到呢個下午，大家盡量除非有特別嘅事，否則嘅話咧就唔好離開呢個會場啊！咁中午咧，因為呢度好多酒樓嘅，咁我哋可以去食下嘢，跟住就1個鐘頭嘅時間就翻嚟呢度就繼續開會啊！今次呢個集思會咧，就係希望可以聽下大家嘅意見啊！咁當然過去呢一段時間，人民力量喺呢個主流傳媒或者喺成個政治話嗰個不同嘅陣營裏邊咧，我哋都係受到一種所謂立體性、鋪天蓋地嘅攻擊啊！咁所以好多支持者都可能因為咁咧，嚇怕咗，係嘛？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咧就更加堅定。我哋喺過去呢一段時間，短短1個零禮拜，喺我哋選後，而家到今日為止就2個禮拜，我哋收到嘅小額捐款，已經係20萬啊！主席話，所以呢個係仲有呢20萬嘅小額捐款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就唔係人民力量話我哋而家選後啦，使咗好多錢啦，大家捐啲錢俾我哋啦，咁冇啊！係只不過有啲網民或者啲支持者，最先咧就係喺對上1個禮拜一，選後嘅第2日，我嘅節目上邊咧喺個 chat room 嗰度有人 post 咗一個意見，就話我哋應該捐啲錢，譬如400個人，一人月捐100蚊啦咁。咁呢一個建議一出咗嚟之後咧，到今日為止已經有成20萬，而且大部分咧都係去銀行過數。咁亦都有啲咧，就係嗰日我哋參會嘅時候，佢鬱文我唔識去東亞，咁啊攞張支票入落我哋個箱度，或者攞錢入落我箱。今日咧仲有個朋友寫咗支票俾我哋人民力量，俾我交咗俾阿小蘭姐。嗰張支票係2012蚊點9，即係2012蚊9毫子。佢係2012年9月，即係話希望我哋喺2012年嘅9月再戰呢個江湖啊！打一場漂亮嘅選戰俾大家睇下咁樣，咁呢個對我哋都係一個鼓勵嚟嘅嚇。嗱，我今日喺呢度咧就唔會長篇大論嘅，我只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而家係要決定一下點樣向前走，係咪？我哋受到呢啲咁嘅所謂打擊唔緊要嘅，所以今日嘅主題叫做艱難做時勢，風雨生信心，係咪？生於憂患，死於安樂。我哋只要認為我哋自己做嘅嘢係啱嘅，我哋就一定係堅持到底，係咪？民主呢條路，特別喺香港，喺共產黨可以控制底下嘅呢種政治發展，爭取民主公義，一定係一條好艱難同埋好寂寞、好孤獨嘅道路嚟，係咪？我哋覺得我哋會堅持繼續走呢一條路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又好高興有咁多支持我哋理念嘅朋友，同我哋一齊，係咪？一陣間我哋有好多時間，大家去檢討，係咪？深入去分析一下我哋今次呢個運動。我作為今次呢一個運動推動嘅其中一個成員，我要喺呢度咧向大家鞠躬致意，好多謝各位。我亦都要為今次呢個運動冇辦法得到預期嘅成果，
向大家表示萬分嘅歉意。但係我哋會繼續努力，係嘛？我哋因為唔係一個政黨，係嘛？我哋個主席無需為呢個所謂敗選去辭職，係嘛？因為個道理好簡單嘅啫。有啲人有一日劉嘉鴻同我講：喂，我係咪要辭職啊？咁啊，我要辭咩職啫？係咪？成個選舉結果係我哋預期嘅，係咪？辭咩職啊？大家如果有記得，我喺我節目裏邊講過90幾次啦，分分鐘全軍盡墨，係咪？我哋係推動一個運動啫嘛。今次呢個運動不理想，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就冇辦法將何俊仁拉落嚟啫嘛，係咪？同埋呢個麗閣選舉拉唔到呢個馮檢基落嚟啊嘛，所以兩個就咪話即係幾囂張啊，係咪？即係證明呢兩個係民主派狗賊嚟嘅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咪？老實講，我哋絕對有理由相信，到最後阿爺放生佢。成個今次個選舉，大家都睇到就係打呢個公投派，要你公投派瞓街。共產黨動員所有佢可以動員嘅力量，就係搞掂你公投派。支持公投嗰啲要受到懲罰，好清楚嘅呢個係咪？所以公民黨瓜柴，當然公民黨瓜柴一半係因為自己。第二，社民連全瓜柴，跟住人民力量又被認為係瓜柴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實際上冇瓜柴㗎嘛，特別多謝麥業成啦，麥成喺邊度？我哋喺社民連時代有6個區議員，社民連分裂之後，我哋出嚟組人民力量，我哋得2個區議員，一個叫麥業成，一個陳偉業。陳偉業就係追擊呢個何俊仁，佢嗰個位俾阿陳素玲選都攞1000幾票，係咪？所以嚴格嚟講，我哋幾乎係保住嗰原有嗰2個議席，其他嗰啲我哋有好多，如果有地區工作嗰啲係選得唔差嘅，啱唔啱？大家睇到嘅。連阿馬仔得嗰1個月時間都唔夠，走去搞阿陳婉嫻喺嗰個紅區又俾人喊打又講粗口，90幾樣一齊，都攞9%嘅選票，係咪啊？所以馬仔好嘢㗎，其實大家俾啲掌聲佢啦，係嘛？又要俾狗仔隊跟佢啊，話佢90幾條女啊，係咁抹黑佢啊，跟住喺個選區度俾人喊打啊，就實際上又俾人打啊，咁都攞9%嘅選票啊，各位係咪先？所以你話嚴格嚟講，我哋係咪叫做全部即係一敗塗地咧？亦都唔係嘅。所以我哋今日都有啲選舉數據俾大家睇啊，係嘛？當然我哋努力唔夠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做得好啲。仲有大家試想下，一個政治議題擺到一個地區選舉裏邊，而家證明係唔 work 噶嘛，係嘛？亦都證明香港人即係好保守啊嘛，係嘛？呢個係好清楚噶嘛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即使係咁都好啦。我哋都要繼續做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大嚿嗰篇文咧，好值得大家參考嘅啊！我哋喺晏晝嗰部分咧，就會講我哋嗰個地區聯絡辦事處嗰個成立，即係或者嗰個設計究竟係點？大嚿佢會有一篇文章，咁佢會做10分鐘嘅引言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即係今日借呢個機會，真係要好坦率，因為呢度係閂埋門嘅，係咪 OK？跟住我哋啲記者咧就會離開㗎啦嚇，咁我哋今日完咗之後先至會有個記者會咁樣嘅。頭先嗰個係一個 photo call 嚟嘅，因為佢哋要影啲相，係咪？咁我希望我哋今日呢一個集思會咧就係好成功嘅，咁亦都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嚟啊！咁我即係今日喺度咧盡量都係聽大家嘅意見嘅，咁但係開場白要我講幾句咧，咁我同大家打下氣啊，所以我哋不必懷憂喪志，艱難做時勢，風雨生信心。多謝大家。好，我哋多謝黃毓民。